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今日咧我哋係乜都唔煮㗎，冇錯。我哋今日咧就要同大家分享下咧，我平時點樣去護理我嘅砧板嘅。嗱，其實咧有好多朋友咧有陣時都會留言問下我，喂，你塊砧板喺邊度買啊？好似幾靚咁樣喎。你點樣打理？點樣去 maintain 佢啊？咁樣。咁啊，今一集咧我哋就同大家分享下我平時咧點樣去護理呢一塊砧板嘅，好嘛？好 ，Let's go。咁啊，首先講下我呢一塊砧板先啦。呢一塊砧板咧，我就喺美國訂翻嚟嘅。咁啊，其實香港咧有啲鋪頭咧，都有 carry 佢嘅。咁佢個牌子咧就叫做 Virginia Boys Kitchen。咁我就覺得非常之好用嘅，因為佢咧係用呢一個核桃木做啦嚇，咁啊幾堅耐下嘅都真係。不過咧幾堅耐都好啦嚇，咁啊都會有磨蝕嘅一日㗎。咁啊於是乎咧，今日咧我就決定咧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去整翻靚仔啦呢一個砧板。嗱，咁啊大家咧會見到咧我有一塊布鋪咗喺度嘅喎。平時咧見到我啲片咧，見到個砧板咧，哇係咁樣切咧都唔喐咧。個秘訣咧就係我整咗一塊濕嘅布咧喺下面，咁樣咧你擺塊砧板喺一度，咁佢咧就唔會喐噶啦。咁如果你喺屋企嘅話咧，我都建議大家最好有一塊濕嘅布啦嚇，墊住你嘅砧板，咁你切嘢嗰陣時係安全啲嘅，因為咧尤其係膠砧板啊，如果你唔擺一塊嘢喺下面咧，有機會咧砧板一喐咧，你把刀又跟住喐噶嘛，你手又跟住喐，咁你就可能燙到個手啦。咁所以整塊濕布喺底咧，咁樣穩陣啲㗎嚇。OK， 好啦。嗱，我呢塊砧板咧，平時我就係用嚟切呢個肉類啦、蔬菜啦，基本上咧生嘢咧都會喺呢一度切嘅。有好多朋友就會問啦，喂，你點樣清洗你嘅砧板㗎？首先第一樣嘢就絕對唔好用洗潔精，交叉 ，OK？ 我係唔用洗潔精洗嘅呢一塊板。咁我哋用啲乜嘢咧？咁我咧就係會用呢一個海綿啦。咁一個海綿咧就係專門咧就係擦呢個砧板嘅。咁呢一個已經擦到夠晒㗎啦嚇，我就用深綠色嗰邊啦，即係唔係林字嗰邊啦嚇。然後咧就用凍水去沖洗呢一個砧板嚇，然後一路沖一路喺度擦咯，擦走佢咯。OK， 咁點解唔用洗潔精咧？非常之簡單，因為咧木咧其實佢你可以話佢係一個活生生嘅一個生物嚟都得嘅喎，因為呢啲砧板咧其實佢係會吸嘢嘅，佢會吸水啦，會吸油嘅。而呢一個動作咧就係令到佢繼續生存嘅一個方法嚟嘅喎。假如咧你唔俾佢吸下油啊，唔俾佢吸下水啊，整走佢啲油啊，咁佢會死㗎。咁點死法咧就係裂開咯。咁同埋洗潔精咧其實有好多化學物質㗎嘛，你真係用洗潔精洗嘅話咧，啲木係會吸收埋啲化學物質嘅，咁於是乎咧，你切嘢啊、剩啊嗰陣時嗰啲化學物質咧有機會散發翻去你啲食物入邊嘅，咁所以咧，如果你係用木砧板嘅話，千祈唔好用洗潔精洗咯噃。第二，點解唔用熱水洗啊？因為咧，如果你用熱水洗嘅話咧，係會幫助咧啲細菌生長嘅。熱水咧俾咗佢一個温暖嘅地方啊，温暖地方咧就有啲細菌咧再容易啲生長咗啦。OK， 咁如果你屋企真係唔係咁乾淨嘅話，再用暖水去洗啲咁樣嘅木砧板咧，佢就會臭咯喎。咁一臭咧就拜拜㗎啦。OK， 咁於是乎咧，千祈就唔好用熱水去洗啦。木砧板咧係要愛護下嘅嚇。OK， 記住咯喎。嗱，平時我哋用砧板咧切肉嘅時候咧，可能會有一啲味留喺度，尤其切完魚之後咧有啲腥味嘅。咁你點樣可以清走呢啲腥味咧？咁樣咁啊，首先咧當然咧就係揾專門用嚟擦呢一個砧板嘅海綿咧，清洗咗個砧板先啦。咁啊，然後做啲乜嘢咧？然後咧我哋就揾檸檬咧去擦一擦呢一個砧板啦。嗱，今次就示範一次俾你睇啦。咁咧，呢一個檸檬咧就係咁樣啦，開咗之後，然後喺個砧板上面擦，咁擦完之後咧，你就可以揾清水再沖一沖，咁嗰啲腥味咧就走晒，你嘅砧板咧就會非常之清香噶啦。呢一個咧就係剔除你砧板上面嗰啲臭味嘅一個方法。嗱，另一個方法咧，你可以用粗鹽咧去省嗰個砧板喎。
但係咧我就覺得咧用粗鹽咧好煩啊，因為你又要揾隻手啊塊布咁樣擦咧，有陣時啲鹽周圍都係咁，用檸檬咧，我覺得方便好多。咁我效果咧就差唔多嘅。咁啊 up to 你啦，你咪自己中意嘅話咧，你覺得粗鹽好似平啲喎咁樣，咁你咪用粗鹽咯，都係咁樣去磨嘅啫嚇。OK。嗱而家咧我就想將嗰個砧板咧整翻滑淨佢啦，咁啊就係去磨砂咯喎。咁啊磨砂用乜嘢啊？咁啊梗係用呢一啲砂紙啦嚇。咁我今日咧就預備咗一啲粗粒嘅砂紙啦，同埋一啲幼粒嘅砂紙嘅嚇。咁其實咧砂紙咧佢有 number 分嘅喎。今日咧我呢個犀利啊，我用呢一個寫住 number one， 即係咧哇磨得最粗糙嘅一個啦。因為咧我呢一個砧板咧實在太耐冇打磨啦，於是乎咧我今日就用最粗嗰個磨滑佢先啊，然後咧我會再用一個咧 number 再高啲咧一啲砂紙咧就去磨翻幼細少少嘅細啲個，例如乜嘢咧？例如你見到呢一個220咧，咁啊可以咧磨得幼細啲啦。呢個只係我揀嘅一個 number 嚟嘅啫。其實咧有啲砂紙咧係由1去到8000。呢啲咁嘅牌啦，即係去到8000咧，嗰啲係磨金屬㗎啦，即係磨啲金啊，磨到佢好靚仔嗰啲㗎啦。咁於是乎咧，我哋磨木嗰啲就唔使咁誇張啦嚇。咁啊一般呢啲咁嘅砂紙咧，係一啲五金鋪咧都買到㗎啦。OK， 咁你會見到我咧已經係鋪晒啲膠袋紙啊、剩啊喺度啦，咁樣咧平時咧我哋就會喺天台度去做嘅，咁啊但係咧太熱啦，實在。我就寧願咧鋪啲膠台布喺度，費事啲有少少木碎咧就跌咗落去啲爐頭度，咁啊唔係太好啦。咁所以你如果你屋企整嘅話咧，譬如話你喺廳啊，如果你有騎樓嘅話，咁你咪喺騎樓度整咯，咁就方便啲啦。好嚟啦噃，咁啊首先我哋用塊大嘅先，咁啊梗係唔係成塊啦，咁我哋剪少少啦，1/4。咁然後咧，你就開始可以磨咯喎。最好咧，其實咧就順住個木紋去磨啦，咁樣就好啲啦。我頭先都開始錯咗，不過可以磨翻走嘅。哇！就係咁啦，好，繼續另外一邊再磨，磨完之後就咁樣嘅 ，OK， 咁睇你摸下啦。其實咧已經滑淨咗好多噶啦，已經係。咁如果你摸到咧，仲有少少一啲凹凸不平嘅地方，譬如話依啲咁嘅位咧，你可以再磨下嘅。OK， 咁你見到有啲木碎跌咗喺度啦。好，我決定再磨多陣先。好啦，咁啊用呢一個粗嘅砂紙磨完之後咧，用幼砂紙啦噃。好 ，OK， 進翻個木紋紋啦。咁咧塊砧板咧，哇 ！BB 屁股咁滑啊，好正真係。不過就都幾用力下嘅呢個。好，磨完之後咧，仲有一個步驟要做嘅噃。好啦，咁我將呢一塊砧板咧洗乾淨啦，沖走啲木碎啦，咁啊等佢乾咗之後咧，我哋就要做最後一個步驟咯喎。咁啊，因為我頭先一開始講咧，其實呢一嚿木咧係會生生噶嘛，佢中意索嘢噶嘛。咁我哋點樣可以令到佢再襟用啲咧？我哋就會落啲油啦。OK， 咁啊，今日咧我就會落一啲咧，我平時咧就用開一個 wood finishing 嘅油。OK， 就係呢一個啦。咁啊都係咧 Virginia Boys Kitchen 嗰度嚟嘅。預備另一塊布啦。咁樣呢塊布咧係唔會甩毛嘅嚇。我哋咧少少，跟住你唔係捽嘅，你係咧輕輕將啲油咧掃落嗰個砧板度。哇！即刻靚晒。
好靚仔，好靚仔。好啦，咁如果你想整埋後面嘅話咧，我建議大家咧就要墊一墊佢啦。咁我就中意揾兩個鐵兜去墊一墊嘅，擺喺下面嘅咋，好簡單嘅咋，就係咁啦。繼續啦，依邊咧我都散咗噶啦已經。好，又係咁樣抹啦。啲咁嘅粒位咧都要抹得好啲，即係盡量將啲油蓋過去。嗱，當然呢啲油索咗落個木度，嗰個木咧又會健康咗啦，即係好似我哋塊面搽 cream 咁樣咯，即係要滋潤翻佢啊。OK， 你如果成日洗嗰啲木砧板咧，又唔間唔中搽啲油嘅話咧，佢真係會乾嘅。乾咧佢會拗柴嘅，咁咬柴就唔平穩噶啦，咁啊好麻煩嘅係。OK， 側邊都要搽一搽啦。好，嗱而家咧你摸落去咧，仲係油立立嘅，你睇我隻手油立立。嗱，咁我哋起碼咧要將個砧板咧 hea 喺度1日24小時，等佢咧慢慢索翻啲油入去。OK， 咁啊然後咧你再用個濕布抹一抹嗰個砧板嘅面，咁跟住咧你就可以用噶咯噃。如果你冇呢一隻 wood finishing 嘅油，你可以揾啲咧中性嘅食油啦即係譬如話，我會覺得 grapeseed oil，OK， 總之冇味道嘅，你唔好突然間話我用橄欖油啊，剩啊咁樣，爭少少啦。嗱，再提一提你，如果你平時咧用呢啲砧板，唔係好似我咁切生嘢嘅，你係專門用嚟切熟嘢嘅，叉燒啊、斬燒肉啊。切啲魚啊，熟嘅魚啊，成啊咁樣，咁可能咧你又唔使好似我咁樣搽油喎，因為咧你嗰啲肉類煮完之後咧，其實都會有啲油喺度㗎。你唔好以為嗰啲油冇用啊，其實嗰啲油都有用㗎。咁個砧板咧，其實喺嗰陣時已經係吸咗啲油㗎啦。咁你又唔使好似我咁樣特登去搽啲油嘅，因為我呢一個咧就係純粹切一啲生嘢用嘅砧板，於是乎咧冇油份嘅，咁我就一定要間唔中就要做呢樣嘢啦。咁幾間唔中咧？如果你好似我咁日日都用嗰個砧板嘅，日日又洗又成嘅咁樣嘅話咧，我覺得你2個禮拜咧就要做一次啦。2個禮拜咧就要做一次呢一個落油嘅程序。咁至於打磨嘅話咧，咁就視乎你啦。如果你覺得摸落去哇鞋手咯，咁咪磨一次咯。咁然後又落油啦，咁樣個砧板咧就可以維持得耐啲啦。好啦，咁啊總結啦噃，咁啊記住千祈唔好用洗潔精去洗啦，唔好用熱水去洗個砧板啦，用一個專用嘅海綿去擦呢個砧板啦，同埋用凍水去洗啦，洗完之後抹一抹佢啦咁啊由佢自己乾啦因為咧唔好抹到乾晒咁樣又風筒吹佢都要索少少水分嘅，幫一幫佢，即係等佢存活得耐少少。最後就係咧，如果你覺得嗰個砧板好唔滑淨嘅，摸一摸佢，然後咧好似我咁搽一搽啲油 ，OK？ 好啦，今日咧我哋呢一個護理砧板嘅101咧就完滿結束啦。咁啊希望咧呢一啲方法咧都啱你用啦唔好嫌我長氣，我係細節少少啫，因為唔講你哋係唔知㗎，最多你教翻嚟睇嘅啫好，今日記住咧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咯噃，最好梗係 like 埋啦，多謝大家，拜拜。